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炒腎球。呢個菜咧喺我爸爸嗰個年代好流行嘅，佢哋多數會用雞腎啊、鴨腎去炒，咁樣咧佢哋叫做下欄菜嘅。我今日用火雞腎，呢度火雞腎5個500克，會去咗白色嗰啲筋膜，大約剩翻2/3左右。糖芹一紮啦。100克，咁一陣嗰啲葉咧係唔要嘅，你可以留翻佢煮其他菜。大粒嘅紅葱頭1粒，蒜頭3粒，薑1小塊。我哋俾啲鹽省一省呢個火雞腎。我哋將火雞腎呢個白色嘅膜咧都去走，呢啲筋膜咧就唔好浪費，可以留翻佢嚟煲湯嘅。我哋起咗出嚟咧，可能有一半都係筋膜嚟嘅。呢個去咗膜嘅火雞腎咧，我哋喺上邊呢度打橫嘅，切佢2至3刀啦，唔好切斷。呢個都係切佢芥花，唔好切斷。咁樣。咁如果你得出嚟呢個腎球係好大嘅咧，你可以將佢開半。我哋將呢個腎球飛水1分鐘，俾少少薑、葱、紹酒，呢個飛完水嘅腎球咧，我哋走油大約30秒。先爆一爆呢個紅葱頭、薑同埋蒜片，爆香之後，就將我哋嘅腎球啦、呢個糖芹啦、回嘅呢個腎球咧，基本上都熟嘅，我哋唔需要炒佢好耐。咁我哋調一調個味。俾適量嘅蠔油，半茶匙嘅糖，少少生抽，1湯匙嘅紹酒，
呢個調味料嘅份量咧，主要睇你嗰個起出嘅筍頭有幾多，咁你就自己喺度調校。呢個菜咧，你可以埋少少薄芡，唔埋芡都得嘅。